我想話俾啲年輕人知，事業上或者可能喺學習上學習到嘅，只係書本上嘅嘢，而唔係你人生嘅經歷。人生嘅歷練係你要去點樣去發掘翻嚟。覺得可能我哋聽唔到嘢，好多都係舉磚唔來，但我唔會講繼續啦。因為我人生咧，我真係做咗成百幾份工，小店追夢人。香港人嘅夢想咧係一啲都唔細嘅。開辦呢一個小魚樓嗰陣時咧，仲係打緊工啊！不如我又嘗試下做媒體啦。我就走咗去唔同嘅酒店啊。點解我頭先講話做唔夠半年或者3個月？就係因為佢哋係歧視嘅眼光啦，覺得可能我哋聽唔到嘢，好多都係舉磚唔來，但我唔會繼續啦。因為我人生咧，我真係做咗成百幾份工，都唔係講少。每一份工都會講咗最後一日啊，都會第3日。羅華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其實你都唔係好適合呢一度嘅，好傷心啦，真係曾經係有諗過去了解咗，我嘗試下即係開一個蛋糕班，咁啊就係芝士蛋糕啦，推咗上去 Facebook 嗰陣時咧，咁之後就好多人參加啊，跟住我又有一個諗頭，我將個芝士蛋糕賣出去，咁不如我做個賣教班啦，就係嗰時開始做咗教班。我開咗間個 studio 先啦，跟住有個學校，咁佢就康智臣希學校，咁佢就我第一次接觸 SEN 嘅中學生，跟住我就慢慢發覺原來佢哋嗰個特性啊，5歲、5、6歲嗰啲小朋友根本冇分別，咁佢就係其實好多言語上講唔到，但係用身體上去身體用表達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唔中意嗰樣嘢，我係想點樣，但係可能我見到嗰樣嘢係，即係譬如我代入嗰個小朋友啦，我見到我好想食糖，但係我唔識講，即係好似我啲聽障咁樣，我哋表達係用唔到我聽唔到嘅嘢，但係我哋可以表達到咩？即係用身體語言手語啦，同埋個口語啦，可以表達晒所有嘢，但係對佢哋一個自閉朋友嚟講咧，係冇得再用其他方法去同你表達，只可以用身體語言同埋佢嗰個脾氣啊，去發泄出嚟話俾你聽，我就係想咁樣。第一個工場已經俾人感覺係你已經唔得。我成立呢間公司咧，係我為嘅目的咧，就係為咗為咗班弱勢社群嘅人。我就漸漸發覺，互聯網嗰啲人話，我揾唔到工啊，我有冇嘢做啊，即係好似類似我同我心靈感受咁樣，又係俾人拋棄啊，俾工作俾啲老闆收你壓榨，不如咁啦，我再嘗試下開我而家呢個工場，就係咁樣。一時間我就請咗嗰個又係聽障婦女嘅人翻嚟做廚房助理，但係我話俾人聽，就算我請，我俾更加多嘅人工佢哋，因為我要俾佢哋知道佢喺呢度係有價值、有尊嚴。我唔係話我係老闆，我就要吩咐你，喂，你今日同我講咩啊？你今日我要呼呼學下，我唔可以。其實做老闆啲唔好放棄咯，都係一樣唔可以放棄。我係要話俾全世界人知，我過去即係我要俾人知道係要諗好多條路行，點去更加一步一步踏上去。我最驕傲梗係成立咗我呢間公司啦，能夠請到我哋類似嘅人啦，咁可以帶俾我嘅滿足感同埋成功感。即係可能俾人感覺就係錢係萬能嘅，但係對我嚟講，即係能夠幫助到一班弱勢社群，其實已經足夠。人生最重要嘅信念話俾我聽，我放棄嗰陣時，但係我媽就即係喺我隔離係咁鼓勵我，就話你放棄咗，咁你要回顧翻呢個社會，俾人知道你而家係所做嘅嘢係為咗乜嘢而創立呢個小公牛。我曾經即係喺事業上咧，其實失敗過好多次嘅，因為我唔係話一朝一夕都係話我好成功，樣嘢都做到嘅，係好多嘢都要即係我單靠一個人資力係做唔到，根本係做唔到嘅。即係譬如話即係我接咗啲 job 啦，或者接咗啲生產線啦。事實上係我一個人係一個能力係 handle 唔到咁多嘢，係要嘅。我想話俾啲年輕人知，因為如果你喺即係喺事業上或者可能喺學習上，你學習到嘅基本上嘅嘢，而唔係你即係人生嘅經驗、人生嘅歷練係你要去點樣去發掘翻嚟，你要去點樣去逐步。
摸索，然後你先知道原來嗰樣嘢係你點樣係你自己，永遠都係你自己嘅，樣樣嘢都係你做完成功感係唔會俾人，係自己永遠都係自己攞到嘅。到你80個嗰個領域上係你知道我做嗰啲咩嘢，原來我失敗過、成功過，先知道原來係嘅嘢。我會叮囑佢哋啦。咁首先第一步唔係話我想做就即刻去做，要真係諗清楚。真係中意啲乜嘢，而先要去嗰個方法發展。就算你話我好中意，即係譬如我就算我好中意烘焙又如何咧？但係你要諗喎，諗清楚你究竟喺租金上，或者人力上，或者你個能力上，你所有嘢，你係咪真係可以輕鬆到handle到你咁多嘢咧？做唔做到先？你要問清楚自己。